QAT 跟住我都係中意 MC 嘉豪，仲有追風馮允謙。繁星係陳雷，係咪啊？炮哥嘅隻歌，陳雷。繁星係咪嗰隻誰都可以發光，只要找到地方嗰隻啊？係咪呢首？我冇記錯的話，我其實比較少聽炮哥啲歌，係，但係因為華納啲人成日堆埋一齊，咁你都好難聽唔到啊嘛。多謝你啊！最後一批粵語人，咁仲快啲點翻個關注，上翻個燈牌，支持下，唔該 ，thank you 多謝。我知道啊，嗰個胭脂扣啊嘛，麥浚龍拍佢 MV 嗰個啊嘛，飯後未倦晚，跟我逛逛再送你歸家，我可以為你關起手機純靈魂對話。三觀正嗎？正到不能再正啊！我絕對係一個正氣凜然嘅女青年。叫咩啊？Novel figures 係咪咁讀㗎？應該讀 novel figures 係咪咁讀㗎？我唔肯定。不急於一晚散盡10萬夜那溫柔。其實你完全 get 到呢隻歌，其實 MC 係唱緊嗰，好多人都唔覺㗎。蝴蝶滿心飛，不過未走近，多想一見即吻。哇！嗰啲歌，明月正偷窺這對璧人。何用太心急一晚露底蘊，根本就係識咗幾晚嘅啫。我哋唔好研究呢啲歌詞好唔好啊？我覺得中意聽 rap 嘅人先至識佢，但係我唔中意嗰個人嗰啲風格喎。因為我聽咗佢嘅胭脂扣，咁首先我中意妹姐啦，咁佢嗰首歌係根據嗰個電影改嘅。成件事都喺度 auto tune，全部都係電音，然後唔係好聽得清佢唱乜嘢。跟住我唔否認佢個編曲做得唔錯，但係我唔中意好爛仔 feel 啊。其實啲歌詞寫得都可以啊，但係佢點解佢攣晒嘴咁唱咧？哇！老派約會正啦，聽埋雪芳姐唔該。邊個猥瑣 ？MC 唔會猥瑣。呢幾年我變化好大，有咩變化？唔識嘅咩？C AllStar 我本身都冇乜感覺，我中意 Super Moment 啊。唔係啊，講緊頭先嗰隻rap 嗰隻歌啊，咩 Novel Mavis 啊，我真係唔記得佢叫咩名，是但啦。但你哋知道我講邊個啊嘛？Mago 係女字旁嘅言，唔好打錯字啊，記得啦。唔係啊，我講緊嗰隻歌啊，呢排好紅啊。其實都唔係呢排，舊年已經有少少紅嘅呢隻歌，但我唔係好中意咯。我知道個 MV 係麥浚龍拍嘅，跟住啲人就係、可能真係個個都當麥浚龍係偶像啦，就一路講話嗰個 MV 拍得好好啊，麥到好厲害。我唔覺得個 MV 好勁喎，問題係我一啲都唔覺得個 MV 勁，就係 MV 啫嘛，使乜即係捧到佢咁高咧？你哋明唔明我講咩？我完全 get 唔到嗰隻歌，都好爛仔。雖然啲歌詞寫得好靚，但嗰個人唱出嚟嘅唱腔好爛仔，我唔中意。即可能聽嗰啲歌，啲人覺得我撈咯，我寧願聽攬佬啦。我覺得攬佬冇問題啊，廣東 rapper 之光。我覺得攬佬啲歌啲製作都唔錯㗎。
就係嗰個別墅裡面唱 K，水池裡養銀龍魚，我送阿送茶具，跟住咩送我4個字，說大展宏圖。佢何止唔靚仔？其實我對佢真係冇乜感覺，但係我同年齡段有好多人都好中意。